羽喬呢晚單拖出席一個內衣 show，佢自爆剛才約咗一個異性朋友食飯，但係遇到記者啊，希望大家高抬貴手喎。你咁緊張嘅，莫非嗰位異性朋友就係緋聞男朋友羅力威？唔係啊，絕對唔係。頭先其實仲有女仔朋友嘅咁咯。男仔啊，唔係做呢行嘅，不過佢好驚咯，頭先啱啱，所以覺得唔係幾好意思咧，好似我一同啲男仔朋友食飯咧，就會害親佢咁樣咯。有冇機會㗎？冇機會㗎，佢嘅結婚㗎啦。但係同男仔食飯會唔會都怕羅力威嚇？咁又唔會，大家都係朋友啫。你哋係朋友，話拖晒手嗰隻㗎啦喎，乜而家啲朋友可以咁 close 嘅咩？咁你打算幾時先會肯講咧？始終都未知自己同邊個結婚㗎嘛，而家我未揀你。咁到我即係肯定會同呢個人結婚嘅話，咁我就一定會話俾大家聽，因為我都唔想。即係你可能一次過5件揀緊嘅。咁又冇咁多。依家有咁多俾你揀。我都想有啊，冇得揀啊，企好幾年都冇乜得掂，冇用唔到個揀字咯。